到而家都未知救出嚟未。消防員凌晨到而家聯絡咗幾次，但係次次都話揾人上去，但係仲未到而家都未有消息話救佢出嚟。咁你對上一次聯絡佢係幾點？尋晚7點鐘，屋企已經好大煙㗎啦。佢話頂唔順，跟住話暈㗎啦。方唔方便透露係邊位？係我老婆。我就打電話俾人。應該救唔到。WhatsApp 佢一路拖住叫佢頂住，跟住我走咗好多次去揸住咗 WhatsApp 俾啲消防員睇，求佢哋救佢，都冇人上到去。求咗幾十次喺指揮車度，好跪佢哋咁滯。10分鐘嘅10分鐘嘅時間就咁樣，點叫人走？佢哋做工程嗰啲有咩理由可以容許到呢啲嘢發生？大家睇清楚，喺10分鐘內就已經咁樣，係冇可能逃生到嘅，根本係，加上又冇警鐘，根本係夾硬焗死晒啲人。